到 MC 第二條啦，咁亦都係一個多項式題目啦。咁佢話當啦 when 呢一條多項式 is divided 就被呢個除嘛。OK， 即係當呢個多項式被 x 加一除嗰陣時候咧 the remainder is 佢嘅餘數餘項係幾多咧？咁樣。咁第一樣嘢咧，呢個就係書有教㗎嘛，呢個係，所以我哋我就話好 classic 啦，即係一定會考嘅。點解咧？因為polynomial 即係第一課啦，多項式呢課咧就教咗一個叫 remainder theorem 啊嘛，餘式定律啊嘛。你唔記得佢咩嘅話咧，你就好痛苦呢條唔知點樣做啦。所以你見到啦 divided by 啊嘛，即係除佢啦，揾 remainder 啊嘛，即係只係揾 remainder 喎，你唔使揾個雙數喎。所以第一時間咧，就用捷徑啦，捷徑就係呢個 remainder theorem 啦，就唔好千祈咧就話即係入高三就即刻做個長除啦，長除係好辛苦好耐㗎，唔值得啦。咁你即係唔值得花咁多時間，淨係攞咁少分啊 MC 嚟啫嘛，係咪？好啦 ，anyway，咁第一樣嘢點樣做咧？就係揾翻你要代啲咩數入去啦。嗱，咁呢度涉及成個 remainder theorem 嘅。嗱，你邊聽當邊温書啦。咁第一樣嘢啦，就俾 x 加除啊嘛，而家係 divided by x 加一啊嘛。咁咧，根據呢個餘式定律咧，你就要將嗰個 divisor 咧，餘式咧，即是呢嚿啫，其實係啲名你唔使怕咗佢啦。將 x 加一咧 set 做零先 ，OK， 冇問點解啦，係咁做啦，你記住佢啦，亦都唔難記啊，係咪？將 x 加一 set 做零，咁你做啲調動啦，個正一搬咗去右邊，咁即係咧，佢係講 x 就等於負一啊嘛，係。OK， 記住啦，好多人都會心急啦，見到 x 加一啊嘛，咁咪代一咯，係咪先？咁咪錯啦，反轉咁你即係調到去右邊啊嘛，咁唔好啦。記住一定要好似跟住呢個步驟咁做啦。第二步啦，咁你 x 等於負一啊嘛，咁你咪將 x 等於負一呢個數咧，咋諗放翻入條多項式做啦。咁符號上就咁樣寫啦 ，x 括弧負一啊嘛，即係將佢餵個負一俾條多項式啊嘛。咁將每一個 x 咧就塞翻個負一落去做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係好煩啊，好多括號啊，冇辦法啊嘛，因為佢有個減號喺前邊啊嘛，咁所以你咪要括住佢咯。唔括就兩回事嚟㗎啦。咁呢啲基本數學我唔再詳細解釋啦，一定要括住佢。OK， 好啦，第三啦。最怕咧就係啲負數嘅運算啊，即係由小學到大學都係嘅。咁負一嘅3次，你唔識就撳機啦，唔該啊，就係負一、負二，因為雙數次方就變翻正啦，得唔得？咁喺個負4前邊啦，你自己諗啦，咪負4啦。咁另外啦，呢個就負5啦，最後加翻我1啦。嗱，呢啲運算咧就咁講好悶㗎，你要自己慢慢一定要計。你唔好就咁睇樣當識，一定要揾張紙出嚟計 ，OK？ 咁最後就埋數啦，咁整埋晒佢就係 A 啦，得唔得？嗱，你本身啲根基好嘅話咧，呢啲難唔到你嘅。最怕咧就係一啲好差嘅，你呢啲都唔識睇嗰啲，咁點咧？你就可以用後邊嗰班嘅方法去撳機。咁當然啦，撳機都唔簡單啦。你識睇晒呢版嘢嘅話，你係識撳啦。但係你識唔識睇咧？我之後會補翻條片教你哋嘅。OK。咁第一啦，如果你係用 FX50 FH2 嘅話咧，就係照睇下邊呢段嘢啦。其他型號機我唔寫啦。OK。咁有個掣叫 STO 嘅，我望一望部計數機先。STO 其實咧就係喺個7字上邊啊。喺個7字上邊，即係數字7嘅上邊，你就揾到 STO 嗰個掣啦。其實係 RCL 嗰個掣同埋 STO 就同一粒掣撳嘅。咁我教你點啟動個 STO 嘅，可以即係 store 儲存功能啊嘛係。第一啦，你要諗翻法點樣將個負一咧轉入 X 度啦。首先你要撳 撳 AC 先啦，就清咗個畫面去啦。然之後就撳個 Shift 掣啦。跟住撳RCL 即係喺個7字上邊咧，其實係佢同 STO 即係同一個掣啫嘛，係照撳得㗎啦。Shift RCL，OK，Shift 就係黃色㗎嘛，咁 RCL 上邊嘅黃色字咪就係 STO 咯。
咁所以就啟動咗 STO 啦，咁就係呢個意思啦。啟動上面黃色嘅 STO 功能啊嘛，即係儲存啦。咁最後咧就總之直接撳得㗎啦，其實係跟我呢個寫法撳。咁記住啦，step one 頭先嗰度啦，就唔需要撳 alpha 嗰啲，其實係 alpha 咪紅色嘅，唔好理啦。總之跟我寫方法撳，咁個畫面就會顯示咧負一箭嘴 X 嘅，認真嘅其實係你撳負一之後 Shift RCL OK 㗎啦，OK，咁咧就好似呢度撳啦，個負一就抌咗落個 X 度啦。然之後咧你就開始咧真係撳翻呢條色出嚟啦。咦，原來有得撳 X 嘅咩？有嘅，就係撳 alpha 啦。你撳 alpha 就喺 shift 隔離啊嘛 ，alpha 係喺個 shift 掣隔離嘅，即係左上角嗰兩個掣。咁你撳咗 alpha 之後咧，就再撳嗰個 X 喺邊咧 ？X 後就係咧，望一望先啦。X 喺右括弧嗰個掣嗰度，認真啊！右邊個括弧得唔得？咁佢就係 X 嚟嘅。咁啊，另外逗號就係 Y 啦，M 加就係個冇啦，M 加唔好理佢住，逗號就係 Y 啦，咁所以嗰個 X 咧就係右邊括號啦。咁所以啦，你撳 alpha 括號有括號嘅話咧，就出咗個 X，跟住你照撳翻啊3次方、2次方咁樣咯，直接整個色出嚟啦。好啦，你入晒呢條色之後咧，就再撳 EXG 啦。咁部機咧，佢就真係好快咁咧，就計到嗰個負九出嚟嘅，得唔得？嗱，自己試下撳先，咁下一條片咧，我就會影住部計數機撳俾你睇，得唔得？